如果1000尺可以做到4房，你係點諗咧？我哋就睇睇呢間單位。入門有玄關，行過嚟呢邊做個廚房，一間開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前後南北對流，呢間屋個廳有2隻窗，1000幾尺咧做4房咧，個廳其實係可以接受嘅呢個 size。咁呢邊就望翻去漁翁街啦。如果鏡頭前嘅你對於4房係好有需要嘅話咧，呢個廳絕對可以接受。睇下啲房會唔會太細先。嗱，先經過呢邊有個洗手間啦，個窗非常之大。咁我哋就研究下啦，1000尺嘅4房啲房嘅 size 啦，擺晒所有嘢，你感受下個空間。成個澳門區其實最缺嘅就係4房呢個戶型。咁呢邊咧就做咗2間小朋友房嘅，或者係工人房都得，咁啊隨你需要嘅啫。如果同樣3房嘅價錢，你會諗3房2次定係呢個4房1次咧？咁首期嗰方面，我哋預計呢個單位咧200萬首期都唔需要，都係100零萬首期就搞掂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做到一個最基本嘅3面落床。如果鏡頭前嘅你對於呢個1006尺值4房嘅呢個需要嘅話咧，預算亦都係200萬以內嘅首期，不妨諗一諗呢間順宇天匯4房1次。再見。